嗱，首先我個人離身我立場先，因為我入去睇呢部電影呢，最主要呢係入去睇金城武嘅，因為我已經太耐冇睇到佢做戲啦。因為我由細細個就已經係中意金城武嘅，呢個係其一。其二呢，就係、我唔係呢個麥浚龍嘅 fans，亦都唔知咩暗黑嘅藝術啊美術，我嗰啲唔識睇嘅。OK，我亦都未睇聽過佢嘅歌，亦都未睇過佢之前嘅僵屍，聽過好好睇，但係我未睇過嘅，因為我知道嗰部係比較黑白配色嘅，我唔係好中意。我未睇過，唔代表係唔好啊。但係呢次呢，我係想講我自己覺得對呢部電影嘅想法啦。外間有好多人話呢部戲拍得好零碎啊，角色唔連接啊，冇成長啊，或者係啲故事太碎片化。其實我自己覺得唔係外間講到咁差咯，因為我睇嘅係馬來西亞版本啦，我來自馬來西亞，我係10月9號喺 TGV 嗰度睇嘅。OK，呢個唔係廣告啊。咁我自己睇完之後呢，我自己嘅打分係睇得明，亦都算係好睇，我係俾7分嘅。我唔係麥浚龍嘅 fans 嚇，唔好插我。我唔係嘅 fans，我亦都未睇過佢之前嘅作品，亦都未聽過佢之前嘅所有嘅歌。我對佢冇乜感覺嘅。但呢部電影我覺得係唔錯嘅，可以都入去睇，亦都冇坊間講到咁碎片化唔碎片化，我覺得兩睇咯。因為我自己我睇因為我入去睇呢部戲之前呢，我冇睇任何 trailer。OK，就算你吹到4億啊，點樣都好啊，4億嘅製作費都好呢，我都係冇去再深究個內容。我唯一有睇嘅就係金城武嘅專訪，可以話佢自己嘅角色嘅一啲介紹啫，其他我都冇睇。OK，咁我入到場之後呢，我係睇得明嘅，成個故事嘅架構其實唔係好複雜，好簡單。OK，咁唯一但係有啲位呢係好似佢哋講，有啲位係拍得唔好嘅。譬如話出場嘅嗰個佢嘅巴士撞嗰個商場嘅咧，嗰個位咧，我覺得用嗰個 CG 做得唔好。OK，如果係用呢筆錢嘅話，可能做得唔好。不過我唔會深究，我只係覺得可能嗰個 editor 嗰方面有問題啦。OK，都有提一。第二就係講古天樂佢哋一班殺手個組織要搶翻嗰一批毒販，搶翻佢，即係唔係搶？應該係話佢要對抗杜德偉嗰一班嘅Mad Dog，中文名我唔記得咗係咩咗，英文佢哋寫住 Mad Dog 嘅，佢哋嗰班惡狗定係咩？要搶翻佢老豆嗰一批嘅毒品，嗰一場嘅戰鬥戲呢，我覺得拍得有啲亂，而且睇唔係好清楚。因為佢喺 trailer 嗰度，我又睇到一架車係飛身喺山頂飛落嚟噶嘛，嗰一場我覺得哇，你拍到咁勁啊！但係佢剪接出嚟嘅時候，佢淨係一個好 close up 咁樣搭落嚟嗰架車，我覺得有啲嘥。可能係外國版本咗放出嚟，我唔知啦嚇。咁呢兩個位啦，仲有就係 ending，佢哋幾個人喺某年某月某夜啦嘅其中一個酒吧嗰度，其實佢哋之前係有遇過嗰個 ending 咧，我覺得其實係唔加好過加咯。但係整體嚟講，我覺得呢部戲唔係外間講得咁差，扣咗嗰啲 bug 位，我最少都會俾6.5分，最少都要俾6.5分。第一次我睇係7分啦，後尾聽咗啲人講係差唔多，可以扣少少嘅。如果扣 bug 位都係6.5分，唔係大家覺得唔差，可以入去場睇。就算不過我都可以講，有好多人話呢部戲係抄王家衛啊，話啲角色嘅講嘅對白啊，或者錯而講，我覺得唔係咯，因為咗講對白錯嗰啲，仲有大把警匪片錯咯。我覺得佢哋講嘅呢啲對白唔係話好錯啫，生活上都可以用到嘅。好似話譬如話唔阻係唔緊，你唔支持唔緊要，冇阻佢，或者係話好似金城武有一句説話覺得幾啱嘅，唔放心唔緊要，最緊要學識放手。OK，我覺得冇話扮唔扮嘢嘅，睇你邊個用先嘅啫，係咪？佢而家用咗咪佢嘅咯，佢又冇抄過其他人。仲有一樣嘢就係個包起靜咧，佢嘅角色係
砌槍嘅咧，嗰個好多人冇咩人講起，佢哋話佢好似抄 John Wick 定咩？其實咧呢個位咧，如果你有睇金城武嘅作品咧，喺2000年前2000年嘅嗰個 era，其實有一部戲叫做 Return 啦。Return 咧，金城武都係屬於一個僱傭嘅殺手，其實應該係咁講。之後咧，佢每一次接 job 咧，都係有一個老 Andy，OK， 日本人嚟嘅。之後佢都係幫佢接 job 同埋提供軍火嘅。所以我自己個人覺得佢呢一個位咧，其實係嚟講致敬嗰個戲入邊又好啦。所以我覺得呢一個 point 咧係好多外國嘅 YouTuber 啊，或者係香港嘅觀眾係冇睇到呢一點。可能佢哋覺得係似 John Wick 嗰部分，我覺得唔似。佢似 Return 咧嗰一部分嗰個殺手嘅專門接 job 嘅嗰個殺手 Auntie 比較多啲。嗰個好似都係當鋪，如果冇嗰個 Auntie 都好似係當鋪定係士多嘅老闆嚟嘅。如果冇記錯，你可以睇翻 Return 啦呢部戲。呢部戲都係好好睇嘅，係咁多部動作戲嘅金城武嚟講，日本戲啊係最好睇嘅一部 Return 啦，亦都好型。OK， 咁成出戲咧。有一啲人仲有話我而家嘅表達方式都有少少好似呢部電影，但係唔算嘅。其實佢無論你話6個鐘頭或者係幾個鐘頭都好啦，我覺得可能係錦上添花嘅啫。但係呢個2個鐘頭其實係個故事有交代嘅，係睇得明嘅。只不過我覺得個 ending 完得太突然，然之後又再加插嗰個 end credit 先嚟講就冇必要嘅。其實係呢一個位啫。其餘嗰啲嚟講inspiration 啊，或者係點講陰謀論啊，或者係嗰啲嗰個梁家輝嘅角色點解係老婆，邊個殺死梁家輝嘅老婆嗰啲，我覺得我好簡單嘅理解啦，唔係咁多陰謀論嘅諗法咧。我覺得係因為嗰個背景係好多人因為毒品都好氾濫，所以有一啲道友嗨大咗。然之後隨機咁樣有可能捉到啲女仔或者係姦殺咗。然之後嗰個梁家輝佢自己都係有同行呢一班咁嘅爛攤嘅，所以因此佢自己聽翻。你話抑鬱又好咩都好，佢呢個係個角色嘅背景。不過我覺得呢一個後邊嘅呢一個故事咧，我覺得係應該係咁樣大個會簡單啲。我自己覺得係咁啊，我就冇後來間諗到好似佢係道德為殺死啊嗰啲 theoretical 嘅嘢，我話冇諗到咁遠。我覺得以咁樣嘅解讀比較簡單啲，都係可以解得通嘅，因為佢冇俾咁多資料嘛，所以我覺得其實咁樣係會比較簡單啲咯。而入場嘅人都會比較容易理解啲。OK， 咁唯一最大嘅吐槽，我覺得咧係金城武嘅戲份可以加多啲咯，因為我入場係睇金城武啊嘛，唔多亦都唔少，係啱啱好嘅。不過我希望可以多啲，可以多啲咯。咁最完整嘅，如果你講角色成長嘅故事線，我應該覺得係古天樂咯，顧生古天樂咯。我諗可能因為個 post production 都係天下一做噶嘛，天下一可能佢哋可能唔知啦，可能有私心去放自己嘅戲份多啲啩。不過對最終嘅決定權都喺導演嗰度嘅，我覺得。所以佢嘅角色嘅描寫係比較多啲咯。其餘嗰啲唔係咁完整，但係有同冇我都覺得唔係話好有所謂嘅。其實2個鐘頭入邊係咁上下咯，唔會話外間嗰咁差咯。有一啲位我覺得係好新奇嘅，呢兩個位好新奇，我覺得係因為搞禁毒啊嘛，佢覺得佢嗰金城武佢講西藥先係最大嘅毒品，嗰一個嘢係比較其實咁樣嚟講都 OK 喎，係講得通喎。然之後包許靜佢拆完槍之後，佢將啲槍掟喺個火爐嗰度毀屍滅跡嘅，我覺得呢樣嘢幾好幾新奇。所以會唔會第2冊咧？要睇下有冇人同我一齊入去咯。第1冊係可以嘅，如果你覺得睇唔明要睇第2、第3集都 OK。因為其實你要夾硬去深究或者係將 expand 嗰個 universe 同埋 theory 都係冇錯嘅。只不過我而家自己分享嘅呢一個
睇一次嘅嗰個 first day 嘅觀後感咧，我覺得係唔差嘅，都話到係7分或者6分半以上。OK，我已經同你講咗，我入場係為咗睇金城武嘅，但係扣晒啲嘢都仲可以攞到6.5分，我覺得係其實係唔錯㗎呢部電影。咁我入去又唔係為咗係睇藝術啊，或者係暗黑風格咩 No，sorry，我唔識睇呢啲，更何況我一路以嚟都係唔中意睇拍得太黑嘅嘢嘅。但係呢個故事其實 OK 嘅，唔會太差，只不過係動作戲可以處理得更加好嚇。因為我唔會去追究嗰4億或者係咁多年耗資咩嚟拍出嚟，我唔會，因為我係主要係睇個故事睇個故事。好啦，咁我嘅觀後感就分享到呢度，希望你聽得明，亦都係聽得愉快啦。因為我都唔係一個專業嘅影評人我係覺得入場睇戲咧，有陣時就唔使太過深究，因為有陣時你覺得講角色嘅成長啊咩，其實呢個故事就算俾你真係拍成6個鐘，拍成 episode，都未必每一個故事都要講得明咯。因為就算係你而家睇好多嗰啲 D 加或者係 Netflix 都唔係套戲每一個角色都會有角色成長得咁完整咯。我覺得有陣時 less is more 就夠㗎啦。你可以加1-2場嘅 end credit 先或者 post credit 先 OK， 不過可以俾人明咯。有陣時因為由後邊嘅一啲解讀咧就比較多百位。OK， 所以如果你係支持我呢部影片嘅話咧，撳個 like， 然之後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 咯。希望下一次再見到你嘅時候唔會太長亦都希望金城武可以繼續拍多啲戲俾我哋睇啦。因為無論男女，我哋都係中意你嘅金城武。OK，Happy Birthday，金城武，拜拜。